哇！4月27號啊，4月尾，而家係下晝2點半喎。由404出返嚟，唔係由401出嚟呢度404啊！哇！塞車塞到好緊要啊！咁即係經濟好定唔好啊？應該係經濟好嘅喎，如果唔係咧冇交通活動啊！前面個泥佬做咩啊？閃下閃下，咁慢嘅。泥佬去到喎呢啲車，因為暗斜係咪一路要轉波轉翻順啊？揸去就駛埋一邊，但係會唔會駛埋一邊咧？因為有問題，一砸咗半隻轆，砸咗1隻半轆。泥佬真係有啲問題，冇理佢，我自己行我自己條路。呢條泥佬真係唔係好掂喎。泥佬啊，繼續北上喎，當冇事發生喎。應該係full load啊，full load，所以唔敢行得快啊。因為一揼咧，佢揼唔到車啊，驚個慣性太大啊，重啊啲嘢。唔知啊，睇下加拿大呢班政客點搞啊！地產唔掂啊，行行都唔掂。而家減價推返個地產上去，希望唔知佢哋呢啲扶 fit 玩唔玩得通啊？玩得通都好嘅，咁啊大家有啲生意做下，冇咁死。